其實咧，太陽，你呢個餸咧，我知道咧，你係個概念咧就嚟自咩咧？虎門一個名菜叫做金州個焗蟹鉢，佢就係用豬肉、用雞蛋，然後個蟹咧放喺上邊。咁咧其實金州個蟹鉢咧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食咩咧？佢哋好中意咧就落咩咧？薄荷葉啊，或者咧用咧九層塔啊。即係九層塔咧對貝介類嘅嘢嚟講咧係好啱㗎個味道啊！咁啊，下邊有啲豬肉咧，索埋啲蟹汁啊，係嘛，相當好啊，又夠清啊，奄仔蟹又夠靚啦，鹹淡水交界啦。呢個奄仔蟹咧，我哋係選用咗珠江口交界嗰度咧，鹹淡水交界嗰度咧，咁嗰啲食嗰啲蟹咧係比較鮮同埋夠。同埋佢仲有一樣嘢啊，佢嗰啲蟹咧，嗰啲殼咧係相當薄嘅，你睇下，好薄到同嗰啲菲律賓蟹咧係完全唔同食法嘅，同埋個鮮味各方面都唔同。喂，嚟啦，喐佢啦，我唔買啦喂，我哋好肥啊！哇，食蟹始終都係啲鹹淡水咧，哇啲奄仔你睇下幾靚，啲膏又夠香，連啲蟹腳咬落去都有肉㗎，你睇下，好介紹。哇！有創意又好食。